波可以學到好多腳法。教我哋點樣做一個好嘅足球員，好有品格嘅足球員，從中就帶出一啲神嘅信息。我自己好中意落球場踢波嘅時候，同一啲我唔識嘅人去傾偈。咁我喺度諗啊，如果我真係可以喺足球場上面識到一啲人，而且帶佢返教會，我就喺度諗啊，原來咁樣去做福音工作，其實仲直接。我哋要即係好似耶穌咁講啦，我哋要如羊咁進入狼群，咁去帶領人去信耶穌咯。我自己就嘗試咁樣去做咯。身為足球體育事工嘅幹事，阿豆又會去一啲教會同埋學校教年青人踢波。佢嘅教波方法亦都有自己一套嘅原則。第一次同佢哋去到咧，我就會同佢哋明文規定㗎啦，你講乜嘢都得。但係咧，你講乜嘢都得，有兩樣嘢唔準講，就係鹹濕嘢啦，同埋粗口。最記得係呢樣嘢。咁啊，同埋都提佢哋就係踢波唔好犯規啦，盡力我哋踢君子波嘅，要見精神。無論你信唔信耶穌都好啦，我哋踢波都係重真實嚟㗎。之前咧踢波其實係都好易會好着重個成敗啦，同埋都知道踢波中間有好多嘅摩擦啦，所以嗰個態度上同埋心態好多時唔係咁好啊，即係例如啲人你鬆我爭，我就要鏟翻你咁樣啦。但係自從入咗呢隊足球隊之後啊，咁我哋教練啦都會同我哋有啲祈禱啊，個祈禱嘅內容咧都提醒到我哋應該要擺低勝負嗰個着緊性啦，即係最主要就係享受當中嘅比賽啦。用足球去接觸青少年，可以話係好有效嘅途徑。所以足球體育事工會組織足球隊同一啲中學生作友誼賽。佢哋嘅球隊裏邊有外籍，亦都有華籍嘅甲組球員。一方面同啲學生切磋球技，另一方面又會向佢哋傳福音作見證。我哋都會有一啲定期嘅活動會搞嘅，咁包括咧一個叫職業足球員團契嘅活動啦。因為我哋都見到咧，而家香港睇緊甲組嘅職業足球員裏邊咧，有好多嘅外籍球員咧，佢哋都係基督徒嚟嘅。咁但係佢哋隻身嚟到香港踢波嘅時候咧，佢哋係好孤單嘅。好多時咧都因為隊友嘅引誘啊，或者一啲嘅教唆咧，佢哋會去做一啲基督徒唔應該做嘅事。咁其實我哋呢個團契就希望俾佢哋咧有個地方咧可以將佢哋喺生活上邊啊，或者踢波上面有一啲嘅感受啊，可以有機會同一班弟兄姊妹去分享，亦都咧鼓勵佢哋咧邀請一啲非基督徒嘅隊友咧一齊嚟參加，等佢哋喺隊裏邊咧揾到一啲即係比較好啲嘅隊友啊，啲嘅知己嘅時候咧，佢哋喺球隊入邊嘅生活咧會好啲。其實除咗外籍球員之外，華人咧都係一個我哋重點去接觸嘅一班人嚟嘅。咁譬如而家現役嘅甲組球員，譬如踢緊南華嘅譚偉國啊，同埋踢緊傑志嘅高志超咧，都係一啲基督徒嘅華人球員。咁另外譬如有馮嘉琪啊，都係一啲嘅基督徒嘅球員啦。咁佢哋其實都透過呢個團契咧，都唔單止有認識福音嘅時間，亦都咧可以透過呢個羣體咧，可以將佢哋喺球場裏邊有一啲嘅面對嘅困難啊，面對一啲嘅挑戰咧，都可以喺呢度可以釋放，可以去大家互相去支持，再討鼓勵咯。因為我踢波覺得自己細個係幾好啊，咁即係對到第時覺得第時大個應該有一番作為咁，即係。但係跟住咧，到我真係正式踢職業嗰陣時咧，出嚟可能即係表現唔好啊，咁變咗越嚟越覺得好迷信啊，又成日受傷咁。到我女朋友同我傳福音，俾啲小冊子我睇，咁我睇到我覺得好解決到，即係解答到我心入面嘅問題，咁我決志信主咯。Before I just like to be famous, to have money, to have all the stuff, you know. But after I become a Christian, I start to look to different way. I use the talent that I have to help people, to show to them that life is more than famous and more than money. And I start to share about my life with my teammates everywhere I play. And many of them, they become a Christian. They came to know Jesus. 大家去踢好一場好嘅聖潔。嚟緊呢一個嘅計劃咧，我哋都會有一個咧
聖潔四無足球嘅口號嘅計劃嘅推廣。咁我哋希望咧，喺嚟緊呢個一路去到2008年嘅時間咧，我哋係promote一個健康足球嘅形象。我哋希望咧將聖潔同埋將呢個四無嘅信息咧擺入喺足球裏邊，就係無煙、無酒、無賭、無粗口。咁其實每一年咧，我哋個 camp 咧都有超過幾十位嘅小朋友咧係信耶穌嘅。咁我哋點解會信耶穌咧？其實唔係話淨係個 camp 信耶穌咁簡單，而係透過嗰一年裏邊嘅訓練嘅時候咧，佢哋係其實喺神喺佢身入邊種咗個種子啦已經。咁到適當嘅時候咧，咁我哋喺營裏邊，我哋除咗有訓練嘅活動之外咧，都有一啲嘅晚會啊、福音聚會啊，有啲導師會同我哋分享信仰嘅時候咧，其實佢哋更加認識信仰嘅時候咧，佢哋都會決志去信耶穌。